我會見到個趨勢，啲人係一定必然越嚟心急。好，畫畫就係冇得心急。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啊！大家好，歡迎嚟屯馬室。今日想講嘅係素描新手常見4種錯誤啊！第一個打斜，好，譬如我當你想做個功課，做個練習，你想將依一張 print out 出嚟咧嘅裸體掃描咧做個練習畫落去咧，好多同學會發生一件事，就係咧佢畫嗰張畫打斜咗，而佢自己唔知㗎嚇，或者畫嗰時候你畫下嗰張紙都會斜 ，OK？ 因為咧我哋畫人像又好，素描又好，最重要咧就係高低比例嘛。譬如如果你打晒平嚟睇咧，咁依個膊頭係高過依個膊頭噶嘛 ，OK？ 如果你打斜少少咧，佢就兩個變咗平排，甚至乎調轉啦 ，OK？ 咁所以有咩辦法解決咧？嗱，你畫一張紙或者一本書又好，如果 iPad 都係嘅喎，你最簡單啦，我哋揾個 masking tape 咧，就撕張膠紙落去。咁你中意咪黐4隻角咯？如果唔係黐2隻腳都夠嘅咯。咁你咪一個角咯頭同第二個，咁你 make sure 佢平喎，然後你畫嗰張都要同佢打平咁樣去擺，咁你就啱㗎啦。好，第二個就係唔好由感覺開始啊嚇！我想畫呢個裸體，然後我畫落去。好多人一開始咧會帶住個情緒就係我覺得呢個男仔咧好憂鬱啊，佢個肌肉咧大隻得嚟咧有啲內斂啊，用一啲感覺嘅字眼咧係完全對你想將佢畫到一模一樣擺喺度係冇幫助嘅。唔係話素描或者畫畫唔帶感情，我冇咁講過。但係一開始如果你係個腦圍住個感情，用感覺去行呢，而嗰樣嘢係會令你越諗越亂嘅。因為點解呢？譬如你畫完呢張畫擺咗過去當個 draft 咁計，然後畫完之後呢，大部分同學都會睇到你張自己嘅作品噶嘛，佢會用啲字眼係感覺嘅字眼嘅，畫得唔似啦，咁唔似係點唔似咧？佢用感覺，個神情唔似。你只要將你嗰個感覺嘅字眼圍住喺嗰堆嘢嗰度咧，你係永遠改唔到嘅，因為你話嗰個神情唔似，咁點樣可以神情似咧？你就棘咗喺個感覺嗰個死胡同度，我會話。所以大家如果一開始畫素描，畫完之後起咗個 draft， 然後你覺得唔妥咧，你多數覺得唔妥都係感覺㗎。我覺得佢個太過憂鬱或者唔知咩感覺，你要喺嗰個感覺嗰個 question 嗰度再轉入去，咁點樣可以佢冇咁憂鬱咧？原來佢冇咁憂鬱，就係個頭低啲你就覺得憂鬱，頭高啲你就覺得冇咁憂鬱。有時我哋係咁樣去睇到，所以你要喺感覺嗰個感受嗰度再轉多一個 layer， 再問係點去改善，而嗰個改善係度得出、量得到，係高矮肥瘦、大小、光暗，係咁樣去改，咁你會容易啲去行前一步，同埋避免自己轉入個死胡同嗰度。好，第三個問題咧，大部分人都會有嘅心急，我會見到個趨勢，啲人係一定必然越嚟心急。好，畫畫就係冇得心急，就係鍛鍊你去睇你畫嗰個 object， 我唔理你抄相定係跟住一個真嘅裸體，或者跟住真嘅棵樹係冇分別㗎。嗰個過程你要慢慢坐定，然後你揾你自己嘅不足，幅畫嘅不足。我覺得呢個過程係可以益處真係非常多，佢可以鍛鍊咗你，會發現一分耕耘一分收穫。你會發現啲嘢係要靠自己去揾出個錯處，然後去改善，然後慢慢你會變得一個好啲嘅作品。你自己嘅耐性長啲嘅話，你會發現你自己睇嘅嘢多好多。我覺得由畫畫嗰度訓練，然後嗰樣嘢可以改變你自己個性格，對做人處世各方面其實真係好大益脾。所以慢慢要唔好心急，同埋你要同自己講，如果你想達到一個水平，嗰樣嘢本身係用20個鐘嘅，
你係冇可能1個鐘做完嘅，所以你要有呢個覺悟喺畫畫裏邊領悟到。好，第4個常見錯誤咧，就係唔係嗰啲感覺嘢，唔係頭先嗰啲理論啲嘅嘢，係好老實嘅。唔好重手。咩叫唔好重手咧？好多朋友畫素描咧，尤其是有啲書啊，或者係教畫畫嘅 video，你會見到落好深色。好深色，多數初頭學嘅朋友會好容易整到好污糟。整到好污糟咧，你張畫就點都唔靚噶啦。所以初頭學嘅朋友咧，都係輕手，即係簡單嚟講叫淡色。咁你唔使買咁多排2B、3B、4B 嘅，你 start with 2B、3B 細支咁喺度畫咯。咁你就大力啲，你咪深色；輕力啲，你咪輕力啲係淺色。你用依個去做，然後嗰樣嘢越乾淨、越簡單越好。形狀係點樣 ？shading 係少少排線，然後揾手指推一推，咁就各方面咁樣會令你嗰張畫，就算你譬如2張畫一樣係度到咁同一個程度嘅準確程度，同埋嗰個 shading 係同一個程度咧，只要你係輕手啲，你張畫傾向就會靚啲㗎啦，係啦，就係咁樣。咁你話係咪畫素描唔可以好重手？唔係嘅，當你好熟嗰時候咧，你會知嗰度點解要咁重手。即係話你落重手，你必須要有個原因嘅。我哋畫畫每一筆用嘅每一下顏色，其實最完美嘅，你會有個原因喺後邊嘅，而唔係撞出嚟嘅。所以畫畫係每一日嘅訓練同學習。OK， 好，咁希望今日嘅4個新手常見素描錯誤可以幫到大家，好嘛？咁有咩嘅朋友有問題喺下邊留言，好嘛？我會坐喺度睇晒 Enjoy Art。大家好，歡迎嚟做馬室。今日想講嘅係 Google 的繪畫工作坊女性裸體灰指素描。OK， 我哋睇下日期時間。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我哋搞下半 part 啦。好啦，跟住你即刻抄咩咧？整木啦，我哋抄翻個底先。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咁我又喺度記住攞個1去度啦。我又攞貓咪額頭同嗰個耳朵窿。呢啲咧就係上個堂嘅同學嘅作品，大家可以望一望。好，我哋睇下內容啦。好，咁啊，一如以往嘅，我哋 Google Meet 嘅網上繪畫工作坊啦，咁就係6堂裏邊，我哋完成3張畫，咁啊每張就係2堂1張咁樣去畫啦。咁啊用嘅 media 咧，我哋又用翻上年好受歡迎嘅灰指素描啦，就唔係白紙噶啦。咁啊用灰色紙上邊加上黑色筆同埋白色筆，咁就如果自己屋企或者買到嘅呢啲材料啊，就可以自己買啦。如果你哋係唔識嘅話咧，亦都可以喺我哋嘅 link 嗰度咧，可以同我哋購買嘅。咁樣教呢個灰指素描咧，其實我自己係教得好開心嘅。用翻最傳統嘅歐洲嘅繪畫方法啦，就係喺一個中間色調嘅紙張上邊咧，就用一個光嘅顏色就係白色啦，深嘅顏色就係黑色啦，或者係一啲深啡色都得嘅。咁啊做一個即刻做到佢哋嗰個 light and shadow 嗰個效果嘅。咁樣個題材咧就係女性裸體，咁我今次咧特登咧揀咗3個係唔同嘅 pose 俾大家睇，然後咧就算你係有經驗或者冇經驗嘅朋友咧，都應該可以一步一步咁樣去學嘅。咁我哋睇下第1張先。咁啊，依張嚟計咧，我哋一開始我哋想畫一個咧直面坐個身有啲側嘅女性裸體，咁就喺個 whole figure 啦，成個人啦，有身有頭有手有腳有手指，全部有晒㗎啦。咁就相對地 stable 啲嘅一個 posture，容易啲開手，容易啲講解，呢個係個外形。第二就係話佢原稿裏邊咧個筆觸咧係非常清楚同埋明顯。無論係光嘅白色顏色落去啦，你可以做到個膊頭啦，做到個肚腩啦，做到啲大髀啦，少少膝頭哥啦，或者係佢嗰個形狀，咁大家係好容易去跟到嘅。咁我哋做一少少嘅 warm up。
咁樣第二章呢，我哋就開始可以玩一個側身啦，再斜啲啦。咁咧，逢係畫裸體呢，如果四平八穩，我哋係容易少少嘅。一側呢，好多時候我哋唔知點樣去開手去畫啦，同埋係一側嗰個比例就會好多時候度到會錯晒。咁亦都係第二堂，我哋就係個外形就唔係太複雜，係個 posture 複雜一啲。咁樣如果大家有機會畫到側身或者係一啲相對地唔係咁四平八穩嘅posture 咧，呢一堂我會教多啲嘅。好，最後一堂嘅兩節課呢，就係會做呢一張啦，就係成張好重氣氛光暗感覺好強，同埋下邊仲有少少布嗰啲畫法，我哋都會講解嘅。咁樣再次多啲 detail 呢，我每一堂課堂裏邊呢，基本上就係會教大家係一筆一筆咁樣跟住畫啦，所以你可以唔使識任何嘅繪畫嘅經驗，你跟咗一筆一筆咁做啦。同埋我哋可以睇翻 playback 嘅，即係話你可以我直播嗰日上堂嗰日你嚟睇啦，跟住之後可以有一段時間嘅 playback 可以睇翻嘅。咁就跟唔到嘅話就都可以用 playback 去跟翻，亦都係冇問題嘅。咁同埋我就會再加上唔係淨係畫呢幾張畫嘅，我裏邊仲會加啲藝術理論同埋一啲名畫分享，有時係我自己嘅畫又有嘅。咁我喺度解釋翻俾大家聽，務求就唔係淨止你3張畫6堂裏邊淨係畫識3張畫，我係強調教個 theory 同埋希望大家明白嗰個原理，呢個係我最開 course 嘅目的。大家明白咗個原理呢，就唔係淨係好似抄公仔抄咗3張畫，你希望往後日子自己有機會畫下裸體或者畫人體嘅話呢，可以用翻我嘅方法。同埋第二個重點就係用翻灰紙素描嗰個方法去畫，亦都係。所以其實係如果冇畫過灰紙素描呢，呢個 course 係有2嚿嘢，一個嘢就係女性裸體，第二嚿嘢就係灰紙素描，兩個都係非常有趣，亦都係非常容易學到嘅，好嘛？咁下邊就有呢個報名 link 㗎啦，咁自己撳落去就可以報名㗎啦噃。咁我希望喺呢個班見到大家，拜拜。感謝大家收看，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channel。逢星期2、6晚有新片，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com 畫材店邊啲片.com。拜拜。